仔女由朝到晚喺間房度打機，你覺得好浪費時間。但係你有冇入房睇下佢打機嘅時候係咩樣㗎？當佢戴上耳機同隊友講嘢嘅時候，個語氣係你從未聽過嘅自信、果斷，甚至乎可以指揮別人。喺呢個遊戲世界裏面，有人聽佢講，有人需要佢，佢做每一個決定都係有即時嘅效果。當佢放低耳機，返嚟現實世界，冇人聽佢講，冇人需要佢，佢做啲乜嘢都好似冇乜結果。你話佢沉迷，佢只不過係去咗一個佢覺得自己有用嘅地方。你沒收佢部遊戲機，你沒收嘅係佢唯一覺得自己有價值嘅地方。佢唔會返嚟現實啊，只會越憎恨呢個現實世界。咁點算好啊？我哋唔係唔理，係喺要管之前，先睇清楚喺遊戲裡面得到啲乜嘢，而喺現實裡面缺失咗啲乜嘢。係選擇權，係被肯定，定係歸屬感？邊個缺失越大，我哋就補嗰個。例如俾多啲肯定佢，喺小事上面讓佢有更多選擇權。我哋要睇到佢。遊戲機從來唔係敵人，佢係一塊鏡啊，照出我哋仔女喺現實裡面缺失咗啲乜嘢。所以我哋唔需要打爛呢塊鏡嘅，我哋要做嘅係唔再令到佢哋逃避呢個現實世界。